Alan，你似乎好開心喎，開心到你要出個 post 嚟話俾大家聽，你有幾咁開心？係啊，今次唔係賣廣告，但係呢個咧係我真心嘅滿意度非常之高，超高嘛客戶滿意度嘅一次嘅體驗嚟㗎。係啦，你滿意邊個牌子啊？嗱呢個咧就叫做 Kärcher，呢個字啊，呢個好出名啦 A 字係有兩點㗎喺上面，咁好明顯德國嘢啦呢個係一個歐洲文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德國品牌，佢專做咩咧？就專做呢個高壓噴水槍。咁我咧大概咧就喺嚟咗之後2年到啦，咁就開始買呢啲噴水槍啊，因為咧做好多啲屋企嘅家頭細務，包括咧嗰條 driveway 啊，即係嗰個行人道嘅車道咧，會久唔久咧就會生青苔啊、污糟啊、有塵啊、黑掹掹啊咁樣，咁我就買咗一個啦嚇，咁其實唔係我買嘅，係 Jimmy 送俾我嘅嗰陣時，生日禮物嚟㗎嘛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仲係最高檔嗰只，咁咧呢個咧叫做 K7、K5 啊、K5，咁啊連埋嗰個圓形嘅咁啦嚇。咁我哋用咗6年喎，咁啊前個禮拜到啦，就想攞出嚟用啦，點知咧佢唔着喎，咁樣我着唔到，噴唔到水。你當時其實係咪好 sad 嘅咧？即係你係用唔着，即係打柴又冇用啦咁樣。哦，咁我又未喎，即係我當時咪就睇下有冇得搞啦，有得搞就搞啦，要維修就維修啦，點維修唔知啊？呢度有冇維修中心啊？你知 Cairns 咁鬼細。又未必一定有一個即係服務點喺度噶嘛，可能要寄翻去啊，整，然之後攞翻翻嚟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我聽，喂，你登記咗產品未㗎？登記咗產品先有 warranty 喎，5年 warranty 喎咁樣。哦，5年。係啦，咁你係6年前買喎。係咯，咁樣咁原來咧登記咗之後咧，佢仲會 extend 個 warranty 多2年嘅。哦，但係你當時其實你問佢嘅時候，即係話我哋今時今日啦，其實嗰陣係未登記嘅喎，喎咁點算啊？咁佢原來咧呢7年內，你任何時間登記咧都會 honour 翻你呢7年嘅 warranty。哦，can 翻係啦，即係你6年364日走去登記咧，都有7年 warranty 咁樣。咁我同佢講翻我嗰個壞嘅情況係點啊，着唔到啊，咩情況啊咁啦 ，troubleshooting 嗰啲做過晒之後，哦，你部機冇得整喎，咁我點算啊？我寄嗰部新嘅俾你啊！哇！咁我心諗啊，咁俾佢，我又要收翻我部舊機喎。咁我心諗啊，如果俾郵費都算啦，係嘛？咁因為部機都唔平噶嘛，嗰陣時都成700幾蚊嘅喎，記唔記得啊？都係啊，你哋睇嗰張單你記得啦，都幾捨得㗎，係咪？咁咧佢就要我張單啦，咁張單就賓寧式嘅單啦，你知嗰啲熱感紙嘅啦，係嘛？1年之後都變晒色淡晒㗎啦。但係我叻啦，影咗張相啊，唔係我叻，係 Jimmy 叻，你應該 honour 翻我 credit 翻我 honour 你，咁啊影咗張相，於是咧就攞得翻嗰張receipt 嘅 copy 出嚟，咁啊 send 翻俾佢。咁佢就知道，咁啊抄埋嗰個 serial number 啦。咁於是乎咧就寄翻俾佢啦。咁寄翻去佢好簡單嘅啫，你就係揾個箱 pack 翻好佢，攞翻一個叫做 return number，寫喺個箱上邊，拎去某個地點嗰度，咁啊 collection point。咁佢咧就會俾翻張 receipt 你啦，話俾你聽嗰個 return number 等等等。咁跟住咧過多1個禮拜度咧，佢話：我收到你件嘢啦，我可以寄件新嘅俾你啦咁樣。哇！直情郵費都唔使，來回都唔需要。來回都唔使郵費，嗰件嘢直情係新嘅俾我。新㗎啦，你睇下個箱，你睇下。已經開緊啦。已經刷緊，因為個仔都好開心，想即刻攞嚟幫我哋洗個地下，所以佢就即刻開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嗰部機咧本身係有啲螺絲，我哋要上去砌模型咁樣啦。咁而家就砌翻開佢，砌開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試用啦。嗱，不過新機咧嘅保養期咧就以你當年買嘅時候計，咁即係話咧，我仲有年幾啦，1年零2個月到嘅保養。咁到時如果佢真係過多年幾2年之後壞咧，咁就真係冇得保養啦。冇啦，咁但係咁新嘅應該都睇怕唔會啦啩。咁我期望玩多6年我都抵晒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嗱，我覺得呢啲機其實應該咁樣嘅，你要恆常用嘅。係嘛？你擺係會擺爛。擺爛係嘛？咁我哋要勤力啲。勤力啲。係啦，咁1個月起碼都要噴佢1次。係。咁啊唔得掂啦，咁我真係好忙啦。好啊，恭喜你啊！嗱，咁啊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啦，所以喺度同大家分享。係啦，好得意啊！呢澳洲呢度咧，我哋買嘢咧，原來嗰啲保養啊嗰啲咧，真係有時真係保到你真係唔信㗎喎。係咪先？我6年幾之後，我話俾佢聽壞咗，然後我寄翻俾佢，佢就寄翻俾我喎，全新喎，係嘛？咁佢蝕㗎喎，照計。但係唔好理，佢就係話德國品牌 quality first，即係話品質第一，我就有
信心嚇，我可以咧就指下個鼻哥，我可以保你7年咁耐都包你唔爛，爛咗咧我頂，我就賠翻部新嘅俾你。係呢個就係佢哋對於質素嘅要求啊，嗰個極致嘅程度，同埋佢對個產品嘅信心有幾高啦。係非常之好。嗯，好 OK，咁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睇睇我哋等間點去洗地啦嚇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。拜拜。隔咗幾年之後，型號唔同晒咁喎，即係嗰個有啲唔同，因為以前係有燈嘅，而家呢個應該係佢應該係又靠嗰個 pressure 咧去推呢粒黃色嘢上高啲低啲。呢個冇咗個電池。哦，冇咗個電池，係啊，改良咗。冇咗個電池，即係唔使啦。唔使電池。 Wow，let's try now。 Let's try now。 Yeah。用得咯喎，似乎好靚仔下喎呢樣嘢。